賞下我呢棵紅色嘅係 True Love， 已經係盛開啦。你睇下好多花瓣，佢係好細朵，但係呢係好多花瓣嘅，真係呢好靚啊！呢棵月桂好細棵，但係呢佢一串上嚟呢有好多朵，你睇唔到啊？有一棵開咗，跟住周圍呢都好多花冧，即係呢好似咁樣一串上嚟都有5個，每一串上嚟都有4、5個，好似呢個都4個。呢盆呢就真係好值得養咯。咁我屋企呢得2款係紅色嘅啫，同埋呢款係 Florentina。咁我屋企呢係冇乜紅色月桂，得2款嘅啫。Florentina 呢大家都知道啦，佢係爬藤，大型藤本啦。因為佢而家呢仲係好細棵，啱啱今年到嘅苗，就好細棵。但係呢咁細棵嘅苗呢已經可以開到咁樣一大串呢。你睇下呢度幾多朵？2、4、6朵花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咁一串上嚟，真係好驚豔咯。呢度呢我中間已經係摘咗1朵噶啦。你睇下呢度一串上嚟啊，好多朵花，真係好優秀啊！呢啲品種，呢啲品種呢喺美國就可以買到啦，就唔好去，即係美國嘅花友呢，就唔好去太強求你買唔到嘅花。其實種返我哋自己本土嘅花都已經係好靚，比較多係粉色啦、粉紅、粉紫同埋嗰個 Aplica Color。紅色嘅呢就係得呢2棵，但係係好優秀。Hi, thank you for watching. Hope to see you next video.